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肉碎釀雞蛋。咁我呢個雞蛋8隻，肉碎150克。醃一醃呢個肉碎，俾少少薑汁，少少胡椒粉，1/4茶匙嘅鹽，1/2茶匙嘅生抽，1/2茶匙嘅糖。生粉2茶匙，俾些少油，呢個呢係生粉嚟嘅，咁啊將呢個底點一點呢個生粉，先擺落去呢，咁佢就黐得穩陣啲。水滾落鑊，大火蒸12分鐘。將呢個汁咧倒翻落個汁鍋嗰度，我哋打翻一個芡。呢個汁咧，我哋俾翻些少嘅胡椒粉，大約1茶匙嘅蠔油，1茶匙嘅生抽，半茶匙嘅老抽。半茶匙嘅糖，俾少少生粉水落去，俾翻些少油。
嗱，我哋俾咗生粉咧，佢就冇咁易甩。試一試食先。我咧係蒸咗6隻蛋，頭先試食咗2隻啦。咁有2隻係冇蒸到，因為就翻個碟嗰個 size 啦。咁如果你係蒸6隻咧，個肉嘅份量咧減到120克就差唔多啦。呢度8隻蛋咧，用150克嘅豬肉咧，份量就啱啱好。